翻咗嚟養雞養鴨啊！你話做唔做餐死啊？啊？煮你個屎忽個草要煮嘅咩？咩叫做青草南瓜雞？你知唔知啊？啊？青草南瓜雞啊，明白嗎？青草南瓜雞，你用嚟打爛佢，你攞個係啊，你攞嚟打爛佢噶嘛，攞嗰啲係啊，攞嗰啲攪草機打爛佢，攪爛佢攞嚟食個，明白嗎？嗰啲叫做青草南瓜雞啊，知唔知啊？冇啊冇啊，雞係食鬼針草噶嘛，老細。細個嗰陣時，我哋都食草啊，冇講話雞啦。你哋細個嗰陣時有冇食過草啊？啊？妖個老細，我哋喺鄉下煲雞飯係撈香個，咁你青草南瓜打埋一齊咧，你可以撈飯，可以撈谷。你直接餵谷咧，要好多錢噶嘛。呀，同啲省城佬講，點同你講啊？同呢啲省城佬講啊，無法溝通喎，陰公。係啊，真係無法溝通喎。我係攞來生親個，冇幾多隻鵝咯。你喺增城，我都喺增城啊。係啊，我都喺增城啊。啊，你話嫁人到底為乜嘢呢吓？係嘛？細個嗰陣時啊，做餐死個；大個嗰陣時啊，做餐飽個。越係嘛？你哋話結婚好就唔結婚好啦。啊！你哋話結婚好就唔結婚好啊？老公對你好，你嫁去邊度都好；老公對你唔好，你嫁去邊度都唔好。你話咪先？真係個老公對你唔好㗎，啊，嫁去邊區度都冇鳩用喎。你係個個都話我識嫁嚟增城，陰公。你以為嫁嚟增城就冇使做㗎？啊？人哋嗌嗰陣時，你冇睇到？真係個人哋嗌嗰陣時，你冇睇到㗎。你話咪先？啊，人家喺度坐住唞唞，你又睇到？你來搵我玩，我點得閒玩啊？阿靚女，日日都要做工，日日都要開工啊！啊，如果我做包租婆呢，我日日都陪住你哋玩。增城係好啊，啊，你有米米就好咯，有米米去到邊度都好，冇米米㗎，你去到邊度都冇好啊！你話係咪啊？冇係話增城唔好啊，係自己窮就唔好啊！嫁來增城可以做包租婆，努力爭取早日發達。等我第日搓嗰啲番薯糍，做嗰啲番薯餅試試先得。等我係啊，要做啲番薯餅試試先。好耐都冇食番薯餅啦。在鄉下呢，乜嘢都想做，啊，乜嘢先係啊，乜嘢都想做出嚟食，但係呢又食唔多嘅。增城市農村邊度都好，冇話唔好。